哋今日即係我哋嚟到我哋節目咧，當然會講下啲愛情嘅啦。其實你自己嘅愛情故事係咪都係喺加拿大發生多咧？係，我就係約15年都係喺加拿大，係咁啊，變咗加拿大嘅係啊，一歲嗰陣時，你中意人轉初戀啦，定還是拍拖轉初戀？根本都還咁遠，拍拖轉初戀。係啦。14歲。咁咁遠咧？40。因為佢嗰個角色嚟就唔係嘅，都係。因為點解你咁點解就唔去追咧？嗰陣唔係細個，係完全唔知咩係拍拖。即係就算你都10歲，係啦，我哋淨係講翻。係啊，幼稚園都知道咩叫中意，好多暗戀都難。你而家係啦，你而家讀㗎嘛？係啊，我已經早熟啦，我小朋友就已經。你呢啲係以前嗰啲啊，哇，可以教幾次啊！係，我覺得係都好癲嘅。係咪咁我都話你暗戀嘅對象咩女仔你會覺得你會去暗戀佢㗎？嗰陣時啊，佢哋係眼就係好典型嘅超級係啦，咁係但係就高我嘅。哦，係啦，因為我細個通常唔係，我意思通常細個咧女仔就算同齡都好咧，發育快男仔㗎嘛，所以高我哋係唔奇嘅。咁但係同年歲嘅大家都係嘅係啊，梗係插班生嚟。咁通常插班